Hello，大家好，阿 Wilson 啊，今日咧我就喺呢個灣仔電腦城216號鋪嘅 Simple 呢度咧都開咗大約30年㗎啦，其實都好出名㗎啦。如果喺電腦城，今日我嚟呢邊睇鋪就拍下啲片俾你睇啦。因為呢度咧啲袋咧多到嚇死你啊！我俾你睇下個畫面啊，啲袋啊，真係多到〜即係如果你哋去旅行啊，想買袋去旅行咧，呢度一定揾到你哋想要嘅嘢咯。譬如好似啊 LEGO 啊呢啲啊 ，LEGO 啊 Truly 啊，總之所有呢啲你想揾呢啲旅行呢啲套餐呢啲袋咧去旅行啊，或者擺 notebook 啊都可以擺喺度嘅。呢啲好靚啊！呢啲咧好輕嘅喎，呢個 Truly 啊，不過都好出名嘅品牌，呢美個牌子嚟嘅。咁有呢啲啦，細袋啦，呢啲啦，斜孭細袋啦，好靚。有啲 sling bag 都有。咁到呢邊係 in case 啦，係 in case 啦。呢啲可以擺電腦嘅，即係擺出嚟咧就唔似電腦袋，出嚟行好靚。細袋擺相機啊，呢啲咁嘅嘢啊。呢啲啊 in case 都好多款喎，呢排好 hit 咗 in case。咁有啲哇呢個咁勁嘅，咁大個喎呢個，去幾日旅行都得喎，2層嘅呢啲，哇好勁喎，但係又唔重嘅喎，好輕嘅啫喎，可以了解下呢個啊，呢個咧都係幾錢啊？1999，哇呢啲499咗呢啲，499都好靚啊！但 in case 咧唔係淨係黑色㗎，有呢啲唔知白白地嘅米色啊。黑色又有，米色又有，粉紅色都有。仲有呢個 Target 啦，如果做玩電腦人一定知呢個品牌係最原始做電腦袋嘅祖師爺係啦。呢啲 Cortex 啦，再買定啲啦，都清晒七七八八啦呢啲。Lowpo 啦，相機發燒有一定色啦，呢啲 Lowpo 啦。有呢個咁靚都係899啦呢啲。Headcran 啦 ，Headcran 呢個都係美國名牌啦。呢款啦，呢啲比較公事型啲咯，呢啲但哇好鬼輕嘅真係有，我覺得我隻個袋好重咁樣。有啲款啦，啲中性啲嘅白白地，呢個黑色嘅，好靚嘅。仲有啲斜孭袋啦，呢斜孭袋而家好興，去旅行啊孭個咁斜孭袋啊，唔使擔心證件啊。呢個正，我中意呢個，幾靚喎呢個。嗰啲平位喎，啲扣啊，啲 set 嘅喎，啲 tote bag 啊呢啲啊，喺下邊仲有原來，同埋呢啲啦，哇！就 Headcran 好多喎，好多呢啲，不過呢啲就中年咯，中年啱啲，我就唔係好啱呢啲，不過襟用嘅，睇個款，好挺嘅，好實淨嘅。咁仲有啲啊〜呢啲啊 ，NIID 啊，呢個背囊啊 ，sling bag 啊呢啲，哇到呢邊啦，嗱呢邊啊，有呢啲 sling bag 啊，哇sling bag 都好多隻色㗎，呢個牌子都而家好 hit 㗎，好出名啦。佢仲有啲 wallet 喎，呢啲我都用緊嘅，好方便啊！一撳個掣彈啲卡出嚟㗎啦。Secret 呢啲啦，你哋應該見過啦。旅行嗰啲頸枕啦。仲有擺電腦啲電腦袋咧 ，NID 嘅電腦袋啦。我哋收799啫喎，特價喎。呢個好靚嘅斜孭袋599，同埋有啲呢啲 cushion case 啊，擺 notebook 嘅，有 in case 啊 ，Headcran 啊都有，好多嘅。呢啲好多嘅。呢間鋪頭咧，算係 Simple 嘅元老最大間嘅啦，最多產品嘅啦。因為其他啲咧就冇咁多品牌，冇咁多款，都冇地方擺。呢個咧，你想揾啲咩都有嘅。呢隻袋，我諗香港嚟講最全面嘅袋就係呢一間㗎啦，冇一間做得到佢。即係你想揾啲電腦袋，呢度一定揾到你想要嘅嘢咯。呢啲全部都有齊晒。呢邊仲有啊，哇好多到我影都唔影到邊度。呢度又有啦，呢個啦 Caterpillar 啦 ，Caterpillar 啦，呢啲啦，銀包仔啦。in case 呢啲旅行袋仔啦，擺啲小飾物嘅嘢啦 ，Headcran 啦呢啲，哇 Headcran 呢排都好靚喎啲袋啊，
呢啲 Cortesia 呢個品牌應該啲人都以前我代理嘅，但係好出名嘅，不過而家就冇代理啦已經，不過剩翻啲貨尾啦，不過而家全部平啦，699，以前2、3千蚊個嘅。呢邊仲有啲相機袋掣，呢個係好賣嘅，好多人揾呢個裝用，好多人買相機嘅喎，我已經淘汰咗添相機，我一個電話已經搞掂晒，原來仲有好多人玩相機嘅。呢個啦，仲有 Mushi 啲殼啦，呢啲殼啊，呢啲殼 in case 喎，200零蚊個係啦，哇 Mushi 跌到99啫喎，哇喺度賣完300-400蚊嗰啲99蚊。咁仲有門面啦，夾啦嗱，夾 Caterpillar 夾 LEGO 夾，咁呢啲啦，要夾啦，唉，魚褸都有賣魚褸，呢個啊，呢個1580，3個夾大中細，仲有啲旅行帶，10字旅行帶出嚟盒嗰度咁樣嘅10字旅行帶咁嘅，仲有啲腰枕啦、頸枕啦，哇，好多嘢啊！如果啲人如果你哋睇到我呢個短片落嚟買咧，我全部啲 fans 都會俾8折你哋嘅，任何嘢都8折，我再整啲。啲空鏡你睇下嗱，呢啲如果你出邊好少見到間鋪有咁多個袋，哇啲貨多到咧黐鬼線嘅，使唔使 keep 咁多貨啊？仲有呢啲 case 呢啲咧，買一鋪啲人一定想買呢啲，呢啲 cushion case 咯，呢啲係啦，398硬身殼都有嘅呢啲啦，呢 Mushi 嘅呢個，哇！勁啊！底褲都有啊！點解㗎？點解有底褲賣我哋呢度？男性無縫新時代無縫嘅底褲好舒服嘅咩？好似我話過我呢間攞條翻試下先。我哋有第二條聽，咁樣覺得幾靚嘅喎，幾錢啊？128蚊又唔算貴嘅喎，可以試下攞翻去。仲有啲頸繩啊，即係啲頸繩啊，即係掛電話啲繩啦，好靚佢都199。好啦，今次就講住咁多先，係啦。咁有興趣就得閒落嚟睇下啦，拜拜。